咁跟住落嚟就係2024年 HKMO 第三條啊。咁呢條咧又係一條 number theory 嘅問題嚟嘅喎。咁咧講咩啦？佢話啲六位數啊係256、256同埋678、678。咁問題問你就係六呢啲咁嘅最大公因數啦。咁啲同學就以為咧係揾呢兩個最大公因數啊，咁啊搞錯咗。佢講緊有無數個嘅六位數，係啦，好多個嘅，譬如寫我費事寫啦，即係例如咁樣嘅。非常之多嘅六位數就係呢個形式，前三位同後三位一樣嘅最大公因數啊，就唔係講嗰兩個嘅，係啦。咁如果你就係嗰兩個就好易計啊嘛，你耐心啲，你用嗰個叫做咩短除快又得，輾轉相除又得，咁啊有好多唔同嘅做法嘅。咁其實咁啊事不宜遲啦，咁我哋當嗰兩個啦，一個 A B C A B C，一個咧就叫做 D E F D E F 啦。OK，嗱咧呢兩個數字咧。係啦，你就當係揾呢幾個數字嘅，係啦，你再整多個都得㗎，不過唔整啦，兩個都夠講噶啦。係啦，嗱，識睇未知數之前咧，我哋睇咗數字先，即係數字係易睇啲嘅，係咪？嗱，咁我哋將佢組合成一啲咧，佢哋有啲共同特徵嘅嘢。嗱，咁你哋非常之明顯清楚見到嘅，呢度兩個數字咧，頭三位同後三位都係一樣，咁即係話其實你可以將佢拆開成256、310，再加256啦。係咪？咁即係佢要變咗做256乘1000，再加256，咁即係變咗做256乘1001。咁呢一邊都係啦，就678乘1001。咁你其實就會發現到咧，只要係呢個形式嘅數咧，佢一定係前三位乘1001嘅。咁當然啦，你話佢係咪一定係呢個 HCF 就未必係嘅，因為其實呢兩個都有個 common factor 噶嘛。啊，不過唔緊要啦，其實佢呢度全部數字咧，一定係一個 relative pri 嚟嘅，因為佢有無限咁多個數字啊嘛，係咪？咁其實我哋只要考慮呢兩個數字咧，就已經係我哋嘅 HCF 嚟噶啦。不過就咁講就唔夠說服力嘅，係咪？咁我哋就再做一次俾你睇咯。咁啊，根據頭先個講法，其實 A、B、C 啊可以變做 A、B、C 乘1001。咁呢個就變咗做 D、E、F 乘1001，係咪？咁其實仲有無數個嘅 A、B、C、D、C 啊、D、E、F 啊，更多個啦，係咪？咁但係無論點樣做都好咧，係啦，前面嗰三個數字咧都唔會有相同公因式嘅，係啦，即係例如我求其作嘅話，你256同257已經冇啦，係咪？啱唔啱先？咪先得一嘅啫嘛，256、257呢兩個數字，HC 係咩啊？入咯，係咪？咁你再加多其他好多個咧，都係一嚟嘅啫嘛。咁唯獨是咧，後面嗰兩呢個1001咧，就永遠都係重複嘅。咁所以呢條答案咧，其實就考慮 IQ 題，答案就1001咯。OK，今日完成啦，第三條。